大家好啊！今日咧我就好多謝 Calvin 啦，佢係一位資深嘅戲劇導師，佢咧就願意同我一齊咧示範俾大家睇咧，係將一啲關於財富嘅限制性信念咧去發掘啦，同埋轉化嘅。咁我哋一陣咧就會用 PSYCH-K 呢個方法去經歷呢個歷程啦。咁究竟會係點咧？我哋都唔知㗎，我哋冇彩排過啦，冇溝通過啦，就原汁原味咧，好原始咁樣顯示呢個過程係會點啦。無論係點，有咩跌跌碰碰啊，有咩搞唔清楚啊，有咩甩甩漏漏啊，都係會如實咁呈現俾大家睇嘅。咁好多謝 Calvin 呢個貢獻啦。咁不如請 Calvin 你介紹下自己啊？好啊，咁大家好啦，我係 Kelvin 啦，我係一個戲劇嘅導師啦，我有超過15年喺呢個行業做呢個工作啦，平時我都有啲唔同嘅工作對象啦，有小朋友啊、家長啊、親子啊，或者特別會做一啲特殊嘅學生或者成人咁樣啦。嗯，好啊，好啊，咁好多謝 Calvin。咁咧，一陣間我哋就會用 PSYCH-K 嘅呢個方法咧去體驗呢個歷程。咁但係咧，因為根據官方指引咧，我哋有啲步驟咧係唔可以公開咁顯示嘅。咁所以一陣有啲位咧，我哋會繼續做嗰個步驟，不過咧個錄影就會暫停。然後咧，我哋之後又會啟動翻，咁大家都會明白咧前前後後係做咗啲乜啊，我哋都會交代翻嘅，係啦，所以都會好清晰了解到個過程係點樣做嘅，係啦。嗯，好，咁就事不宜遲啦，我哋而家就可以開始啦。咁不如首先好。我邀請 Calvin 你分享下，會唔會近來啦？有一啲關於財富方面、財富觀念啊、自己內在思想嘅一啲糾結啊，或者困難啊，係覺得需要去特別處理嘅。你有冇諗到一個咁嘅狀況啊？都有啊，因為其實我都係freelance 咁樣接唔同嘅工作啦，咁所以基本上要同對方傾一個工作要收幾多錢，都係經常出現嘅。咁我最嗯近有一個情況咧，就係、咁我都2個月前我接咗一個都比較大型啲嘅演出啦，一個有千幾人觀眾嘅演出啦。咁接咗之後，其實嗰個工作都係各方面都係一個好好嘅 profile 嚟嘅。咁正常都會用呢件事去可以接更多或者更加好啊，或者價錢更加高嘅工作啦。咁都有好多情況，大致上都係順利 OK 嘅。咁但係咧，都總會有接到一啲情況，就係對方可能就會即刻就話其實可能我哋唔係幾夠 budget 喎，或者我哋唔係幾有錢喎，可唔可以平啲啊？或者似乎你都得幾次呢種經驗啫喎，好似都唔係非常多喎。咁係咪都可以平啲啊？咁咧我估我好慣性就會即刻 say yes 咁樣啦，即係口頭會 say yes 啦，然之後心入邊亦都會諗都係嘅，可能我同嗰啲做咗20年嘅人比較，咁我的確係冇咁多經驗嘅，或者我同某啲人比較，我就真係會冇咁出名啊，咁所以人哋唔肯俾貴啲都係正常嘅。咁我估係咯，呢個就係最近一次嘅情況啦，但係其實我都幾經常遇到呢種狀況嘅。嗯嗯，咁我聽聞你其實頭先講嗰個工作機會其實係都幾大型㗎喎，好似你話面對1000人，你喺台度做嘢，係咧，其實係一個嗯好大型嘅項目，亦都顯示你係好有能力係嗯。勝任，可以做到一個咁大嘅場面嘅角色啦。嗰個係咪一個導師嘅角色啊？係。嗰一次其實就係一個公開演出嚟嘅，咁係啊，做一個教育局相關嘅 project 咁樣咯。
咁我就係要做一啲即興劇場嘅演出，咁當時就係有千幾個學生喺台下做觀眾，咁可能我要訪問佢哋講啲相關嘅故仔，咁我係主持人啦，咁跟住我有個團隊就係演員啊、樂師，我哋會做演出咁樣咯。嗯哦，哇！聽落其實係好大型，同埋亦都唔嗯係簡單嘅喎，亦都好有難度嘅喎，即係要面對咁多咁大嘅場面，你係做一個主持，而且你仲係嗯，即興喎，即係係我相信個能力一定係好高，你先至嗯可以獲得呢個工作機會，係有人信任你，可以即興就嗯帶領一個咁係大場面嘅活動。所以如果嗯聽到你頭先咁講咧，即係我覺得有啲唔合比例咯。我自己個人觀感就係咧，嗯哇！以你呢個能力同埋可以表現到咁樣嘅程度，咁即嗯係勝任啦。我會話咁照計，你真係好有呢個bargaining power 去叫嗯去點講係咯，即係叫一個你覺得合理啦，同你能力相應嘅報酬啦。我嗯心目中就覺得都係應該係一個幾高嘅報酬咧，咁就嗯，係先至符合到你呢個表現嘅。我心裏邊係咁諗係咯。係係啊，咁所以頭先如果聽你咁講，係屬於你自己內在會有一種好似貶低咗自己嘅聲音啊，係唔係？可唔可以咁樣形容啊？即係你會比較，嗯即係嗱，明明你有15年，但係你話係相比啲20年，你就係差啲係咁，即係好似有少少夾硬咧，要揾啲原因嚟咧，將自己貶低少少嚟去遷就到對方嘅要求咁啊。我估都有呢一部分咯，同埋可能都有啲係因為我估做 freelance 嘅人就係都會唔想錯失咗每一次嗰個工作嘅機會，咁所以好快就係會覺得係啦，我應該個重點係要快啲接到呢個工作，而唔嗯，係先尊重自己嗰個價值。係啊，啊，嗯係。咁嗯對於呢種模式啦，因為你話唔止一次啊嗯，嘛，即係都幾係經常會出現。係。咁你對呢種模式有咩感受，同埋你渴望點樣轉變啊？我估第一個感受其實就一定係唔好受嘅感受啦，即係我估好嗯，直接就係、咁，我真係需要呢啲工作去揾錢㗎嘛，咁係即係對方壓低咗個價，其實我收到嘅人工一定少咗啦，同埋長係遠其實可能都係會累積咗一啲。我唔知應該點講咧，即係唔開心一定有嘅，委屈，但係都會委屈，我覺得都有啦，同埋會覺得自己點解個價值可以咁低咁樣，係係會有呢嗯種，嗯嗯嗯嗯。咁你希望會係點啊？即係你心目中想自己新嘅模式嗯，係點樣㗎？我估第一可能希望係面對呢啲質疑嘅時候，可以有信心啲回應。即係我估唔係嗯，要變成好似嗰啲暴發戶定係好高姿態嗰一係。種，但係 at least 有信心啲去回應，係咯，即係啊可能唔係啊，我係真係需要咁樣嘅喎。你呢啊個價錢係冇可能嘅喎。可能我哦會覺得講呢啲説話係唔會咧，嗯係啊，嗯但係其實作為一個要揾工作嘅人，其實都係好合理咯。係係。嗯咁即嗯係你希望你可以有咁樣堅定嘅守住自己嗰個價值嘅回應，係咪咁樣啊？咁你嗯嗯係你講啦。哦，呢個係咯。另外我估係誒都揾翻自己，我估係兩種嘅價值，一個喺金錢上嗰種價值啦，另外一就嗯係即係我自己累積咗嘅經驗或者我真實嘅能力，其實都嗯係有價值嘅，即係係唔應該係淨係俾一啲説話同埋一個習慣，就好似去好容易就貶低自己。係嗯係。嗯
咁係兩個方面啦，一個嗯你係咪想喺即係報酬上實質可以反映到你嘅價值，即係你都渴望收到高啲嘅回報？係哦，係好。咁另一個方面就係你自己內在係嗯確定、肯定到自己嘅價值，亦都可以清晰向對方表達，係咪咁啊？嗯係好好啊，好啊，明白啊。咁如果係咁咧，我哋就可以試下用 PSYCH-K 嘅方法咧。聽落咧，我哋可以試下用兩個信念去嗯擺入潛意識嗰度俾自己。咁我哋可以揀咗其中一個先。咁我哋就會咧好啊去講一句新嘅句子啦。就係嗯係啦，即係內化喺潛意識，咁啊令到自己咧就係好自動、好自如咁樣咧，以後都係用呢個信念咧去回應啲人啊，嗯係啦，同人溝通嗯啊，咁亦都係令到自己對自己嗰個觀念有轉變咁咯。咁嗯我哋做嗰個句子咧。咁有幾個條件嘅。首先咧，就一定係要同你有關啦，即係個句子裏邊有我呢個成分喺裏邊啦。因為嗯我哋只可以即係改變自己嘅啫，我哋唔可以話嗯其他人咧將會俾好多錢我。咁其他人將會俾好多錢我，都有我嘅成分，係啦，即係咁係一定有我嘅成分喺裏邊，係啦。嗯咁另外咧就要係現在式喎。即係我哋就唔可以話我將會咧可以好肯定到自嗯己價值。咁如果咁講咧，我嗯哋就永遠都只係喺未來會發生，即係呢刻就嗯唔發生，係咯。咁係仲有咧就係我哋要清晰表達到想要嘅係乜嘢啦。咁即係例嗯如我哋唔可以話喂，你而家千祈唔好諗住隻香蕉啊咁，咁結果你就係啦，你就不停諗住不隻香蕉。停諗住隻香蕉，係啦，但係究竟你唔諗香蕉，其實你係想點咧？咁我哋個嗯潛意識都唔知我哋想點，所以我哋係用一個即係正面、真實想要啲咩嘅方嗯式嚟講嗰句句子。咁另外就係越精簡就越好嘅，即係如果好累嗯贅咧，就好難咧穩陣咁放入潛意識嗰度。係啦，咁嗯就係啦，我哋就圍繞住呢啲條件，你可以去brainstorm 下，講啲咩啊？咁要係一句你感受上咧都連結嘅句子嗯啦，係啦。咁我哋可嗯以試下唔同嘅版本，睇下你最後想揀一個咩版本。嗯嗯嗯嗯，我想我想堅持我應有嘅價值。好，我想嗱，我而家寫低啊，你都可以好啊，寫低嘅。我想堅好，持。我應有嘅我價值。應有嘅價值，OK。我想堅持我應有嘅價值。好，咁誒，如果係咁嘅話，咁樣，哦，係啦，就會一路係想堅持。嗯，所以係要減少嗰個可能性係咪？即係要係，係啦，冇錯，你就係 嗯 be 係啦，你就係 being 嗯，就係㗎啦，已經係啦。咁所以應該我唔知喎，即係應該我可以堅持我嗯應有嘅嗯價值，或者或者我覺得好啲。我要堅持我應有嘅價我要堅持，我可以堅持。值，定係我堅持我應有嘅價值？我我能夠堅持啊，我可以嗯堅持啊，我好容嗯易就堅持啊，我好自在咁堅持啊，嗯係咯，可能呢類都嗯，可以考慮嘅。好啊，
咁我可以咯，好啊，我可以堅持我應有嘅價值，係咪啊？可以堅持我應有嘅價值係。我應有嘅價值，我可以堅持我應有嘅價值。有冇需要提及係喺呢一啲關於報酬即係上溝再通？specific 啲係嘛？係啦，再專門啲，有冇需要話你覺得？我可以堅持我在工作報酬上嘅應有價值，咁會唔會太複雜？喺工作報酬，咁其實你有冇其他時候都需要有呢種心態，可以堅持自己應有嘅價值？除咗你真係要傾報酬嘅時候。咁都有嘅，但係我估主要佢會同工作相關啲。嗯，好啊，好啊，咁會唔會係嗯我喺工作層面嗯，可以堅持我應有嘅價值咧？有冇需要咁咧？我都還是唔知啊，即係如果要講金錢概念，咁係嗯依家呢句説話，我唔知算唔算同金錢概念，定係要再 specific 啲，即係我可以堅持我喺工作上有更高嘅價值，定係點樣？我唔知，我會諗緊。你可以用幾係，多時間去感受都冇問題，我哋唔趕時嗯，間，好啊，直好好好啊，至你感嗯，覺到你最中係，意嗰句句子先。你可以講多幾次，睇下順唔順口嗯啊，舒唔舒服啊，慢慢慢慢沉澱都冇所謂。嗯嗯，嗯。好啊，因為我覺得好似應有好似都係好冇點講啊，都仲係好有禮貌咁樣。仲係記得即係我唔知，因為頭先一路講，即係你有問我嗰種即時就會 say yes 啊，即係願意回應或者接受人哋嗰啲，即係好似有陣時有啲不合理嘅請求，咁我都好快會 yes 咁樣啦。咁係所以我係啦，嗰個應有價值好似都仲係好有禮貌咁樣咯。嗯我唔知點形容嗰種感覺啊，即係仍然係有種好乖嘅回應喺度咁樣，我應有嘅嗯價值，即係你係衰嘅，所以我要有翻我應有嘅價值，而係啊，我唔知點形容嗰個感覺。嗯，即係你未唔係真係咁舒服對於應有呢個字係咪啊？你想改咗佢係咪啊？係啊，好啊，好啊，我哋又亂講一啲出嚟，好啊，感覺下想轉做乜嘢？嗯，我喺工作，我唔知啊，即係如果好落地咁樣，我喺工作上可以收到更高嘅價錢。可以啊，可以啊，我喺工作上可以收到更嗯，高嘅價錢，係咪？更高嘅價錢。更高嘅價錢，OK。我喺工作上可以收到更高嘅價錢，嗯，夠唔夠舒服啊？你而家聽落講呢啲字眼，嗯，夠唔夠滿有有足啊？有種出翻口氣嘅感覺，哦，係咪心涼？有些少啦，係，係，即咁係好似個感覺係應該心入邊其實可能都係想咁樣直接同嗰個人講翻，哦，
我估有呢種感覺嘅，係啊，係嗯係，哦，好啊，咁你嗯係咪覺得都滿足啊？如果你講嗯到呢句啊，好啊，，OK，好，好好啊，我睇到你個狀態嗯就係、哇，連嗯結呢句嗰個能量係唔同嘅。好啊，咁咧我嗯哋就嚟緊咧就會開始做呢個步驟啦。咁就咧一陣咧，我將會用呢個叫做 muscle test 啊，肌肉測試咧，就嗯代 Calvin 你咧去測試適唔適宜將呢句説話去擺入潛意識啦。即係我哋其實嗯會向高我咧去問一個請求咁樣啦。嗯係咪一個恰當嘅時間？係咪安全？嗯去將呢句句子放入潛意識咧，咁一陣就會測試啦。咁如果嗯可以咧，咁我哋就會需要做一啲動作啦，然後咧就會喺心裏邊咧要去諗呢句説話啊。同時，如果內在有出情緒啊，或者有反對、唔信任嘅聲音啊，或者身體有啲唔舒服啊，或者見到啲畫面啊，有啲記憶嗯啊等等啦，即係內在會發生啲乜咧？我哋都容許佢一路去出嚟，一路去轉變，直至咧嗯到最後咧，Calvin 真係覺得好穩紮咁完成個過程啦，即係好堅定咁連結到呢個句子啦。咁嗯同埋有啲信號反映呢個步驟做嗯完啦，咁咧我哋就會咧再測試係咪完成。咁然後咧，我哋一陣就會再分享翻俾大家睇。咁但係而家呢一刻咧，我就會暫停呢個錄影，就同 Kevin 去經歷嗯呢個過程。跟住一陣咧，我就會開翻個錄影嘅。好。好，咁啱啱咧，我就同 Calvin 咧經歷咗呢個 Psyche 嘅過程，做咗啲步驟咧，就內化嗰句新嘅信念啦。咁而家咧，我邀請 Calvin 咧再講一次呢句説話，好唔好啊？咁我就會咧測試下係咪已經內在已經係收到，已經係平衡咗呢句説話喺自己裏邊啦。好，嗯，請 Kelvin 請你講啊。好啊，我喺工作上可以收到更高嘅價錢。好嘢，係成功內化咗嘅，好嘢。可唔可以請 Kelvin 你分享下你啱啱嗰個過程，你個感受啊、經歷啊，或者有咩轉嗯，變啊？咁，我第一個就係都幾意外嘅咧，就係眯埋眼開始講第一句嘅時候咧，係覺得都幾棘嘅。嗰個哦，幾棘咧係心口覺得好似有個大石砸住嗰種咁樣，哦，即係覺得呢句説話好似唔係我嘅嘢啊，係哦，唔舒服嘅，要講入去嘅時候，係，係啦。咁但係即係另一個諗法，我估好快就係依家就係要做呢件事，咁我就嘗試不斷講，跟住 keep 住呼吸啊，好似講入去俾嚿石聽咁嘅感覺。即係我講嘅係，時候，咁係，一路講，咁我估應該好似我估都 over 咗10次咁上下啦。咁跟住哦，開始覺得好似暢順啲啦，即係冇咁哦，覺得呢個位係好大件事，好似一大嚿嘢棘住咁。哦，咁然之後因為話留意下有冇啲咩狀況咁樣啦，咁我後尾就突然間發覺就係右腰嘅右邊嘅位置，嗯，突然嗯，間又震咗一兩下咁樣咯，哦，係啦，咁我就同一時間就覺得喺呢度都暢順咗啦，覺得係哦。舒服嘅咁樣咯，嗯哇，好有趣喎！嗯，嗯，跟住你就覺得而家冇覺得抗拒啊，唔屬於自己啊，唔舒服啊咁樣。我估之前可能係要開口講呢句説話係
都幾困嗯難。係。嗯，嗯。係。咁而家咧，而家再諗要開口講呢句說話，未必係用翻一樣 wording 嘅，但係我覺得係嗰下第一下開口會容易咗咯。係係係啊。係，同埋嗯。你自己而家感受上係相信你係值得，同埋可以收到嗯。更高嘅價錢，係嘛？係。係啊，感受嗯。上係連結到呢種相信，係嘛？好嗯。嘢！好開心啊！見到你呢個笑容。好，咁跟住，不如我哋就試下做第二句咯。你頭先就好。係咯，即係一個就係真係實質上關於個嗯。金錢，第二個就係你自己內在對自己呢個自我價值嘅肯定啊嘛，係咪？嗯。係。嗯，咁你而家會唔會都想做第二句啊？可以啊。好啊。嗯。嗯。類似個方向係，嗯，我做緊嘅嘢其實都幾勁，或者我做緊嗯嘅嘢其實都幾犀利，類似係呢個嗯。方向咁樣嘅説話。係啊，我一直嗯。都覺得你好犀利嗯。㗎。我參嗯。加過 Calvin 即係喺網上帶嗰啲戲劇嘅活動咧，每一次我都覺得 Calvin 帶得好好，照顧到所有人啦，個氣氛嗯。啦，嗯。創意啦，帶領嘅技巧啦，其實我真係覺得好優秀㗎。嗯，嗯。係啊。多謝。好啊，咁你 feel 下係想講啲咩字咧？嗯，同埋如果延伸嘅話，可能係我呢啲做得好或者做得勁嘅嘢，應該俾多啲人知嘅。哦，係，係嗯。咪有兩樣嘢喺度啊？咁，嗯。我唔肯定係咪叫做兩樣嘢啦，但係我覺得可能係佢係相關，即係我嗯估嗰種對自己嘅肯定就係，所以我覺得都值得或者應該要俾更加多人知，更加多人認識我。嗯嗯嗯嗯。嗯，係啊嗯。係係啦，但係啊。我唔肯定佢係咪叫兩樣定係。好啊，我哋可以試嗯。下做咗一個先，有好啊。時做咗一個咧，然後再去測試下第二個咧，又發現哦已經有埋噶啦，有時會係咁噶喎。好。咁我哋可以試下做咗一個先，再睇下好啊。點。嗯，嗯。好。咁係講咩咧？嗯嗯，咁啊，咁做嗰個我做嘅嘢其實都幾勁。，OK，我做嘅嘢嗯。其實都幾勁。嗯。咁有冇需要專門啲㗎？即係做嘅嘢係咪就係知道係代表你嘅工作或者呢類關於戲劇，還是包埋其他嘢？佢係咪可能要 specific 啲？我覺得會好啲咯。嗯。嗯。我唔知啊，即係例如可能係我做嘅演出同埋教學，其實都幾勁咁樣。啊，我做嘅演出同教學其實都幾勁啊！即係呢個就係你嘅信念。
我做嘅演出嗯同教學其實都幾勁。如果係用一個狀態，嗯即係自己，因為勁唔勁呢個係自己感受最重要啦，係咪？咁你講緊嘅其實都幾勁，係咪連結緊自嗯，己感受自己啊？都都係嘅。嗯嗯嗯嗯，嗯好。我做嘅演出同教學其實都幾勁，你覺得可以啦，就會可以令你信任到自己嗰個價值啦，係咪啊？唔知喎，你咁問我又會再諗一下，係唔係啦？即係因為嗯，平時可能我會多啲，我容易啲，我比較容易相信嘅係誒，我做嘅嘢其實都好有意思嘅。哦哦哦，係啦，但係好多時咧，呢個好有意思咧，好容易會連接咗去某一啲金錢概念咯。係會點係啊，即係樣？係啊，你做嘅嘢好有意思啊。咁既然呢件事咁有意思，可能應該可以平啲啊。係啦，義因為務做啦，我哋係咪啊？因為係啊義務做啦，或者我哋服係服務緊一啲好有需要嘅人，係啦，都真係好有意思㗎。係係冇好錯。多時都去咗呢啲位咁樣，咁所以嗯，頭先當你咁問我，我就會諗，可能好 personal，我都好中意呢個講法嘅，即係當係我要講我做緊嘅嘢好有意思，佢都真係好有意思，係又好係中意嘅。但係當咁樣講嘅時候，就好容易去咗第二啲係，方向咯。嗯嗯嗯，係。係，嗯咁所以你就首先就想，如果用表達都幾勁，就可以喺金錢上可以掛鈎到，就唔會變咗好似要總係諗咗義務啦，係咪咁啊？可能對於我嘅思考模式嚟講會好啲咯，即係我估係其實就係有啲似頭先前面嗰句，就係嗰係一類嘅説話，係我好少會直接講出口嘅，就係算我心入邊係咁諗都好咯。係係啊，係係，嗯，嗯嗯，你係咪想好輕易咁將嗰啲説話講到俾人聽㗎？我都想啊，哦，OK，好啊。咁可能我好，哋之嗯後係可以做一個新嘅信念，就係俾自己可以好容易表達到呢啲説話。好，即係可嗯能之後我哋可以再諗嗰個係啦。咁但嗯係咁而家對於呢句我做嘅演出同教學其實都幾勁。咁呢個就係用嚟俾自己嘅潛意識袋住嘅。呢句嗯唔係話你必然要唔要講俾人哋聽嘅，只係而家係自己裏邊係啦。嗯，咁係咪你覺得滿意啦？好，我做嘅演出同教學其實都幾勁，好啊。咁咧，我哋咧一陣就會測試下呢句説嗯話係咪可以放入去潛意識啦。咁同埋再經歷呢個轉化嘅過程啦。咁我哋而嗯，家咧，我又去暫停咗個錄影先。咁一陣做完咧，就請 Kevin 再同大家分享。好，咁啱啱咧，同 Kevin 測試咧，就發現呢句説話原來佢內在係接受嘅喎，係冇抗拒，咁咧就唔需要咧再特別經歷嗰個過程去內化啦。嗯，咁而家呢刻就可以同 Kevin 了解下，咁有冇需要再講其他嘅説話咧？關於呢樣嘢？會唔會就係你頭先講話想同人直接講得到咧？
嗯係咪啊？因為你內在嗯其實都信自己做嘅嘢係幾勁啊嘛。我哋啱嗯，啱嘅測試係係，啦，係啦。咁會唔會嗯，你嗰句説話就係你可以表達到咧？咁咁可能係我可以自在表達我真正嘅價值。哦，我聽落覺得好有感受。我可以嗯，自自在在表表達達我真我實嘅價值。真實嘅價值。哇，我好中意啊！你自己覺得咧？你覺得連唔連係咪好連結啊？好滿我覺得意啊？係啊，我覺得係啊，滿意啊。嗯好啊。咁我哋就嗯，試下測試呢句，跟住就去好，做嗰個步驟。好，咁我又暫停個錄影先。嗯好，咁啱啱咧就測試到咧，Kelvin 係可以經歷個 Psyche 嘅步驟，將嗰句新嘅信念內化俾自己啦。咁我哋已經完成咗呢個步驟啦。咁咧啱啱咧，我哋就一齊 celebrate 咗。咁而家請 Kelvin 分享下你啱啱個過程個經歷好唔好啊？嗯。頭先眯埋眼之後開始講第一次嘅時候咧，今次係覺得兩邊個頭好痛嘅。係。即係係我唔知咩原因啦，但係第一下嘅時候係覺得兩邊都係個頭好痛嘅，嗰種係唔舒服咁樣啦，即係好似嗰句説話係督緊自己嗰種感覺啦，總之係唔舒服嘅。咁係跟住就keep 住一路講啦，講咗一陣，講咗好幾次之後咧，跟住就我唔知嗰個叫畫面定感覺啦，就係有啲黃黃橙橙咁樣嘅光啊畫面喺前面哦，咁樣咯，係有啲好似嗰啲又未去到 disco 燈嗰種閃得咁勁嘅，總言之就係前邊有啲黃黃橙橙嘅顏色就喺前邊化下嗰種係咁樣咯。咁係同埋係覺得中間嘅過程都係有種坐針氈咁樣嘅感覺，即係係啊，好似俾嘢吉、俾嘢咬，唔舒服嗰種感覺咁。哇，係啦，咁係去到最尾就係，我覺得好似嗰個頭痛嗰啲吉吉下慢慢減弱啦，同嗯埋覺得係誒坐得舒服翻咁樣。嗯。嗯，咁你係就覺得個過程係啦，係完成咗？大約啊，係咁。係嗯係，可唔可以邀嗯請你而家再講多次呢句句子，感受下嗰個能嗯量有嘅分別？嗯嗯，我可以自在表達我真實嘅價值。嗯，係咪感覺到信到呢句説話多咗嘅連結啊？係咪咁啊？有啊，同埋我估第一下就已經唔覺得佢好難講出口咁。係係嗯係，嗯哦，嗯好好啊，好好啊！嗯即係潛意識咧，唔再抗拒啦，已經真係放喺穩穩陣陣咁放咗喺自己裏嗯邊啦，好嗯，好啊，好開心啊，好好啊。咁而家你覺得做咗兩句句子啦，啱啱我哋，嗯，你覺得夠圓滿未啊？應對你頭先講嗰種狀況，就係啊同人哋溝通嗰個報酬嘅時間，嗰個重複嗰個模式，你覺得足夠未啊？即係做完呢兩句句子。我覺得暫時都 OK 啊，因為可嗯，能以往通常我最難嘅就係第一下嗰下開口嘅即時回應咯。嗯係係，嗯好啊好啊，咁咁即係我哋今日做到呢度，你都覺得足夠啦，係咪？嗯好啊，好啊，我嗯好期待聽到 Kelvin 之後
嘅轉變會係點啊？如果你嗯感受到係啊，再同人明哋有溝通嘅時候，你嗯感覺到內在真係有分別，歡迎你話俾我聽，同埋咧俾我再拍片咧分嗯，享俾大家聽你嗰個轉可以啊，變。係啊，好嗯啊，好期待好啊，啊！好多好謝 Calvin 啊，多謝你今好日做呢個，thank you 分 Kara，享，好多謝晒，嗯，好，拜拜。拜拜。